知點解佢係一個好開心嘅失智病人啊！佢笑嗰個位你有聽過佢笑噶啦？係啊，佢真係由丹田笑出嚟嗰陣，你真係覺得你都會俾佢感染到。其實失智病人真係好需要攬噶，攬啊抱啊捉住佢。咁而家有準備好媽咪要走嘅嗰個心態冇㗎？我覺得冇得準備。調查顯示，人到最後人生嘅快樂同埋長唔長壽啊、健唔健康呢啲咧，好多時候係來自於你嘅人生裏面有冇好多好嘅 relationship。嚟決定你個人生質素嘅好定唔好，無論係 mentally 或者係 physically。成日聽嗰啲媽媽講，哇，媽媽好辛苦，媽媽嘅苦，媽媽嘅偉大。咦，我係咪可以做一個偉大嘅媽媽？咁你嗰個心嘅嗰個攰會唔會有㗎？我心嘅攰有好多時候係因為恐懼而去平衡翻嘅。恐懼就係而家唔做，遲啲都唔使做噶啦。我一直會咁樣同自己講，所以我嗰個攰要去面對呢件事，就會平衡翻少少。即係雖然我心攰，但係其實你開心就得噶啦。只要你今日開心，其實好簡單啊。你明嘛？照顧好多人，尤其係老咗病咗嘅人，若然佢係一個唔係失智啦，其實有好多位你更加會戥佢擔心，因為佢點樣諗，佢腦去咗邊，你更加難捉到佢，係嘛？即係你要氹一個清醒嘅人係好難嘅，但係佢好好氹，所以佢好好氹之餘，唔知點解佢係一個好開心嘅失智病人啊！佢笑嗰個位你有聽過佢笑噶啦？佢真係由丹田笑出嚟嗰陣，你真係覺得你都會俾佢感染到，你會諗，你都幾唔錯啊！我都好耐冇咁笑過啦。點解你會可以咁簡單就喺丹田笑出嚟咧？我真係成日講呢句說話㗎，因為咧我姑媽都係失智症㗎嘛，咁但係佢嗰個情形咧同你媽咪嘅情形唔一樣。我姑媽嘅咧就係佢會一直講嘢，一直講嘢，一直講嘢，講翻以前嘅嘢，跟住佢自言自語，跟住講到好大聲，但係佢會有2-3秒嘅清醒。當佢嗰2-3秒清醒嘅時候咧，佢就會諗起唔開心嘅事，跟住佢喊。佢甚至乎面做咩我而家咁樣嘅，做咩我病咗啊？但係2-3秒之後，嗰個乜嘢啊？個眼淚仲流緊㗎喎，未流晒落嚟㗎喎。但係佢已經由去翻嗰個失智嗰個狀態當中。所以嗰陣時我睇到我姑媽嘅情，我就覺得其實佢係咪好傷心？我哋唔知㗎。傷心嘅係我哋呢啲清醒嘅人。你講得啱，佢有少少我媽而家嗰種狀態我成日都話媽媽係一個回光返照 loop 裏面嘅，佢係一日攰，一日 OK，一日回光返照，大師兄翻嚟啊，好似講咩佢都知，都記得，都接住到，即係媽媽好勁啊！你最近喺書局度話周圍都係你嘅樣啊，你而家臨老啊紅咗啦，佢就佢就好開心，佢係真真正正咁知道你講緊乜嘢，同埋佢笑出嚟嘅。跟住你對佢讀你啲情緒而家全世界都知啦，你啊真係姣婆守唔到寡啊，你一直講佢佢就死笑死笑呢啲就係佢嘅所謂回光返照，我所謂嘅，佢真係 bring present，佢接到你講乜嘢，咁去到1-2日之後咧，佢又唔同空間存在噶啦，你佢講咩都好，佢都係收唔到嘅，你知唔知？所以大家成日覺得你媽媽好開心啊！我想講，其實我都真係趁佢開心有反應得意嘅時候咧，至拍 highlight，即係拍嗰啲 story。你平時睇佢嗰啲咧嘢啊，嗰啲位咧，我係唔會拍嘅。嗰啲佢嗌到係咪？媽媽我聾噶啦，你唔好嗌。我由以前同佢一齊嗌，到而家冇聲出我。佢嘅嗌係唔識停嘅，你知嘛？即係嗰啲，佢11點幾又係咁即係嗰啲精神位佢企起身，你就開始諗，媽媽嗌係因為佢可能有啲地方痛，佢講唔到你就開始諗點解啦。佢想講嘢，但係當佢一要講嘅時候，佢唔知點解個腦變成啫。媽媽，你今年幾歲？開始變咁樣，跟住你就我理解，佢可以佢好想表達一啲嘢俾你聽，我就開始猜啦。我話媽媽，你係咪想講你愛我咧？我都愛你嘅。哎喲，你係咪覺得好開心啊？我就開始用好多猜嘅辦法去俾佢知。我知，我成日都會。所以其實你會覺得自我對話嘅次，其實但係我就喺度俾佢知，我知嘅。同埋其實失智病人真係好需要攬噶，攬抱捉住佢。
呢個位，我覺得要安撫到佢啊，可能佢會尋晚又好得意，尋晚夜咧閂燈閂房，其實好舒服嘛，冷氣可以瞓覺。佢跟住我話點啊，子燕想點？你講，媽媽你講你想要乜嘢啊？我話 test 下佢睇下佢講到冇。媽媽你想要乜嘢？你講，這麼喊，你這麼喊，你想要怎樣？媽媽包包我。佢講到，哦，佢講包包喎，但係問題佢瞓覺之前，我已經攬咗好耐咗嘅，企住攬，因為佢需要企，佢企嗰下我攬我又慳力，我攬佢嗰下佢又 feel 到，佢又好開心，我係 feel 到佢好開心嘅攬佢，佢真係好似 BB 咁樣啊，真係 BB 嚟啊！其實你媽咪而家就真係佢翻咗一個 BB 咁樣嘅狀態咗㗎。所以我話攬完佢之後，哎喲，而家攬夠未啊？哎喲，你真係嗲精嚟㗎，嗲王嚟㗎你吓，所以你係咪因為你嘅性格即係不嬲都係會將唔好嘅嘢諗成好嘅嘢咁樣，咁所以令到你照顧媽咪咧，反而你真係將佢變咗一個遊戲咗。係，即係你會猜測佢諗咩，跟住你會諒解佢諗咩，或者係佢嘅所有嘅所作所為咁樣。咁所以你但係嗰個頭先我係講嘅係心靈上嘅攰啊嘛。咁你OK 喎，即係你其實懂得點樣樣去將事情即係變化咗，同埋咧以一個 BB 照顧 BB 嘅心態去過咗呢一關。咁身體上嘅攰咧？身體上攰有啊，好攰下。咁我覺得我呢度咧。我成日同自己講，我只會越嚟越壯。我成日同自己講，因為我拉佢個位嗬，佢個腳越嚟越冇力啊嘛。但係你越唔俾佢企，佢更加快逼爆。所以我照顧佢同我嘅工人啊，或者係 caregiver 照顧佢嘅方法係完全唔一樣嘅。我會同我 caregiver 講，OK，你用 transit chair，因為我係唔用 transit chair 嘅，我有一張凳係可以推入去沖涼嘅。我咧仲係喺個房度拉到佢入沖涼房，坐喺馬桶沖涼。我一直要做呢件事係因為我要 test 下你今日仲行到冇啊？你兩隻腳係咪仲係嗰隻腳冇力啲啊？你仲可以企住換尿片冇啊？呢啲都係我每次照顧佢嘅時候，我同自己講，我就係要去知呢樣嘢到咩位咗。咁有一段時期咧，我交俾我個 caregiver 成11日啊，12日翻到嚟喺尼泊爾翻嚟，哇大鑊咯！我覺得我貓企唔到咁啊，我驚啊，因為其實呢啲位就係等同於差唔多。因為睇咗好多書啊，人嘅腳即係地水火風，地大，即係4大元素啦。地大即係只要喺嗰個機能上一縮咗，即係嗰個腳唔行得啦，你就邁向叮當 bell 更加近嘅一段時期嚟嘅。可能逼包即係瞓喺床度食嘢，係會令到肺積水嘅可能或者感染嘅可能更加多嘅添。你有好多呢啲 complication， 成日出院入院，傷咗個腎元氣，就慢慢係咁噶啦。即係我大概知會係呢啲咁嘅位，所以我同你講，如果能夠的話，佢而家冇咩活動噶啦，已經，所以佢可以企就企。所以呢啲逼自己成日去，阿嫲嚟起身。嚟啊，坐下先啊，點啊嚟，大力掗我個手，大力掗我個手，睇下，今日佢有力噶，咁好啦，嚟，我哋企下，行入去沖涼房，你拉佢沖涼房有一個斜坡位咧，係你要一鼓作氣，一拉你成個人落去就扯佢落嚟嘅，佢個腳係 penguin 咁樣踩落去嘅，跟住啲拖鞋係咪要用翻最舊嗰對嘅？因為冇晒花紋，容易滑啊嘛。係啦，冇錯啦。我買咗幾對新拖鞋，以為哇佢唔會跌到，幾難行你知冇啊？佢個 resist 太強咗，係咪？我拉唔到佢個腳，因為個腳係冇力上噶嘛，佢只能夠踩住個地咁樣樣。佢越舊嘅拖鞋越好啊！所以我就同嗰啲 caregiver 講唔好抌呢對拖鞋啊，係我工具嚟嘅。即係呢啲位咧，尤其係而家我又想要。仲有一個希望想生 B 啊，都成40幾歲人啦，所以有時我有一個好疲累嘅腦海同埋身體就係同我講，我咁樣會生到 B 咩？即係我嗰個用力。呢個生 B 嘅呢一 part 係咪？我先擠後面先，我先問一個殘忍少少嘅問題。咁而家有準備好媽咪要走嘅嗰個心態冇噶？我覺得冇得準備啊。I mean，有時去諗。有時候諗，我明白係冇得好準備嘅，但係你知道呢一日始終會嚟臨噶嘛？係啊，有時會去諗如果係咁樣走都唔錯嘅。有時 caregiver 突然間緊急 call 你嗰啲位咧，你就會諗
係咪會同我講啲奇怪嘢咧？啊，你都會咁諗嘅。跟住嗯有時我喺尼泊爾都會一年有好幾次10幾日喺尼泊爾嘅時候咧，你都冇乜諗阿媽噶嘛。我有嗯時行喺嗰個尼泊爾嘅街上，我就諗，其實咪就係咁咯。即係阿媽，你諗下，阿媽唔喺呢個世界上冇問題嘅，係咯冇問題。我會用呢種方法啦，又或者係，誒，做乜今日媽媽冇出嚟嘅廳嘅？哦，仲眼瞓，未醒。跟住我睇住個廳，有啲似嗯想象下咯，話其實以後嘅廳係唔會有佢嘅叫聲，我唔需要再播老歌，嗯，我唔需要趕住煮嘢俾佢食，係冇問題嘅。嗯，你我會嗰個係啊，冇問係題，係係比自己心好過啲啦，係，定係你真正覺得啊。可以接受呢件事？我經歷過阿爸，嗰刻我好驚阿媽，講真，嗰個阿爸瞓喺個廳幾個月嘅位，跟住阿媽又坐喺個廳，好開心、好天真嗰啲位啊。阿爸成日用一個好清醒嘅眼神睇住阿媽，跟住睇住我，嗰種眼神好似係同你講拜拜，你哋兩個好好啦吓，我走先噶啦，嗰種位啊，經歷過好多咗。但係我老母咧，我媽 sorry 啊，我阿媽咧，佢反而係會俾我一啲你諗唔到嘅鼓勵嘅，你知冇？嗰啲鼓勵位係咩？你知冇？我老豆唔肯食嘢嘛？哇，大佬，我哋放工 good shop 7點半，你話可以？爸爸今日想食咩啊？唉，你長街打包嗰個咩湯俾我啊！我要乜嘢咩生魚豆腐湯？哦，長街好好。我會有嗰種放工嘅期待，就係今日我會令到阿爸有胃口食啲嘢，我去嗯賣。咁我賣嘅過程其實都係一種，哇！原來老豆揸的士都真係知好多地方好食㗎喎。我嗯有少少好似係承接緊佢，原來佢平時去呢啲地方嘅咁樣樣，我都嗯幾有樂趣啊吓。咁我同呢啲地點有啲連接，買咗佢翻去餵佢食嗰下咧，情緒又變咗喎。然之後嗯咧食一啖，唉，我食唔落，啲味都唔同嘅，唔愛啦。爸爸食多2啖啦，唉，唔愛啦，唔愛食啦。轉咗個 channel 去，呢個公公出宮，啲咩廢氣嚟嘅？我要睇嗰個直做甜品嘅，嗯佢真係咪有少少癲嘅感覺啊？嗯，咁樣逼要承我啊，受好多情公公出宮緒下，好好笑啊！我覺得我好嗯需要，你知冇？嗯你覺得佢廢又好，乜都好，我覺得好好笑。跟住，但係點解你仲要睇嗰啲你都食唔到嘅嘢？嗯佢整緊甜品啊，比賽整食物啊嗰啲，佢就喺度睇咯，好中意食，睇咗要飽咁樣樣。咁阿媽喺旁邊係咪？阿媽係想睇公公出宮噶嘛？嗯阿媽就睇住佢，媽媽佢又唔食嘢啦。跟住我話抵佢死啊！抵佢死啊！我媽係咁嘅，你知冇？突然間你覺得好癲啊，好 Q 癲，跟住我媽係咪真係用一個好癲嘅方法去詮釋咗呢個畫面啊？就係抵佢死啊，等佢死咁樣啊！你又笑咗出嚟喎，你噗笑出嚟嗰下啊，好癲啊！跟住後尾阿爸咪佢就阿爸咧就咁講啊，阿爸唔會鬧阿媽噶嘛，阿嗯爸你家阿媽，嗯阿爸就係啊係啊，我抵死啊！嗰啲位啊，阿媽係救到嘅喎，你嗰個承受力係實在太勁啊！即係喺呢個咁嘅事呢個咁嘅位咧，我真係會覺得好多，我相信都好多照顧病人，唔好話病人啦，可能照顧老人家嘅人咧，即係其實佢哋成日都會承受好多老人家不必要嘅情緒，或者一啲奇怪嘅情緒，咁啊，即係通常都會好嬲㗎。咁樣，咁係但係我喺你身上睇到，哦，你會識得自己咧轉化咗成件事。係當然，我覺得我好理解，可能照顧老人家其實會有時都掹陣嘅咁樣。講真啊，講咁真，但係咧，自己如果真係唔懂得去消化嘅話咧，唉，你真係懶攞石頭揼腳趾咁嘅樣。其實真所以係㗎，你嘅呢樣嘢，我唔知道大家聽到之後咧，會唔會對大家有所幫助？但係我覺得起碼係令到自己唔會對於一件無能為力嘅事而發掹陣咯。係咯，同埋以前做 DJ 有幫到我嘅，就係自言自語啊，做節目咁啊，對阿媽，我係啊，成日你知道佢有咩嘢係佢會有反應㗎嘛？嗯。你覺得佢今日冇反應，你就氹佢咯。佢又即係去到啲位，你知道佢一定會笑嘅，佢真係笑，你就覺得佢好啦，你好地地，你咁樣就好啦。其實你咁就已經夠好，我就唔會對佢有太過多嘅期望噶啦。其實啊，佢日日咁樣樣，唔好有太多 new norm 啊，就好好咁樣樣。頭先咧，你提咗一個啊，我本來冇諗住要講嘅嘢，跟住你自己講咗個，哦咩？你話你想生 B 嘛？係啊係啊係啊，咁點啊？
我想生 你都高齡 B 噶咯喎，係咯，但係其實我嘅你有咁想咩？其實你係咪真係有咁其實想？首先係遇到呢個人，我覺得佢值得有一個 B 我會覺得你覺得佢值得？係佢嘅啊，覺得係乜嘢啊？佢我希望好奇怪，個個都聽過我呢樣嘢，阿秋月都聽過。我話我想生係因為我同佢年齡有差距，我希望一個再細啲嘅家人，以後可以承接我照顧佢。即係講好啲嚟聽，順住嗰個自然法則，應該係我叮當表先，應該要咁啦。係，咁至少我有一個女可以照顧佢，接住佢。仲係你認為啊？係佢咧？佢咧，佢認為首先佢覺得佢有自信喺呢件事嗯啊，咁佢亦都覺得我冇問題，因為我經期所有嘢都好準噶嘛嗯咁我亦都睇到我嗰兩個家姐，就算跌過都生到噶喎。所以我心諗，我對我嘅 gene 係有信心嘅，甚至我哋呢一代可能係雙胞胎 gene 嚟嘅添。嗯所以我心諗，我都唔係好差。雖然我40幾歲啦，但係我經期算係準。見過啲中醫，我係覺得係有啲希望嘅。我哋俾佢自然發生啦。但係而家係每一年計都係一個，而家已經40幾啦嘛。你話梁詠琪又好，又或者係蔡少芬都好，呢啲所謂嘅天花板嘅高齡產婦，嗯你都覺得係人哋得，都唔代表你得嘅，你都要積極啲啦。嗯咁你試過幾個積極嘅方法之後咧，你又覺得係咪要 IVF 咧？咁因為我老公其實唔提呢啲事嘅，嗯反而係真係我成日會去諗，因為我開始嚟月經有失望感啊，你明我意思冇？嗯，唉，嚟又咗月經冇中咁有樣嘅感冇中嚟月經覺。我有一種以前你唔覺得點啊？你覺得嚟月經咪就係咁咯，而家係會有唉一個月一個月咁即使嗰個樣樣努力好似係泡湯啦嘅感啊！覺。你一個月一個月咁樣發生嘅時候，我老公聽得多，佢覺得原來呢件事係造成我嘅嗰個失望感嘅咁佢就覺得，你如果失望，咁我哋咪去 IVF 咯，你何必咁樣失望咧？咁其實做呢件事又會有少少令到我心過意唔去，因為我都覺得命中有就終須有，無事莫強求啊嘛。IVF 就強求噶啦噃，即係對於啊我認識嘅你同埋你啊嘅老公 Paulden 啊，咧，咁我都覺得，你哋兩係咪？個應該都好隨緣咁啊。對於呢啲事，點解嗯。所以我好 surprise 你兩個點解會咁執着呢樣嘢？哦，我覺得我老公係因為見到我失望，所以佢覺得如果係有人力或者人嘅智慧可以干預呢件事，做埋呢件事，你至失望都唔遲。佢覺得係咁。但係以你嗰個講法就係，其實你係為咗佢而生，而佢又好似為咗你而生喎。而家有冇啊？其實我有驚生嘅，因為我成日聽嗰啲照顧 B 嗰啲媽媽，我呢個年齡噶啦，嗰種分身乏術跟住我就諗埋我媽都係一個好老嘅 baby 我有時照顧阿媽，我心裏面都有嗰種哇，好消耗嘅感覺。佢生多件出嚟，兩件一齊嚟，係咩原因我要咁做？我有時會咁樣問自己嗯但係我上完最近嘅婚姻嘅工作坊之後咧，裏面有一個調查顯示，人到最後人生嘅快樂同埋長唔長壽健唔健康呢啲咧，好多時候係來自於你嘅人生裏面有冇好多好嘅 relationship。嗯嚟決定你個人生質素嘅好定唔好，無論係 mentally 或者係 physically 嗯所以佢唔係同有錢唔有錢有關，嗯唔係同你嘅心裏面嘅富足感有冇關，而係關係有幾多好嘅關係所以我嗯心諗，我應該有好多好嘅關係，但係如果我有埋一個仔女嘅關係，同埋佢可以支撐到我成個即係家庭community。就何樂而不為咧？加上我而家係馬來西亞同尼泊爾嘅一個文化交流，若然佢有喺 genetic 上嘅交流，都不愧，都今生無悔啊！睇下嗰件物品係點嘅，當然所有事係好 positive 噶吓。係啊，唔係我知我會有呢啲好奇同埋其中一個好奇好笑，我同阿七月講，我其實係想試我仲有冇呢個力，我係咪仲咁勁？我成日聽嗰啲媽媽講，話媽媽好辛苦，媽媽嘅苦，媽媽嘅偉大。我係咪可以做一個偉大嘅媽媽咧？雖然我嘅心力上面已經有少少做人都夠辛苦啦，喂，做埋啦呢個試下啦咁樣，我都會有呢種好奇係咪你係會得嘅咧？真係好奇殺死貓咁嘅樣噶啦吓？你為咗好奇去做一個下半世要付出嘅承諾你幫我照顧下咯，
我都想人照顧大佬，想人照顧。所以嗱，我又好衰地，你知我成日係咪好血淋淋咁嘅樣噶嘛？咁如果真係俾你生到個 B 啦，係咁你嘅人生就不斷地 loop 緊照顧人、照顧人、照係咯，顧人、照顧人噶咯你快喎。捉住我手啦！我唔敢啊，我驚你傳染咗俾我想生仔啊！係喎，中女都係咁問我，阿欣怡都咁問我，佢話家嚇姐你唔需要諗清楚嘅咩？跟住我心諗，有咩要諗清楚？佢話錢啦，錢嘅規劃啦，你知你你嘅欣怡一定先講錢係啦，嘅，你話佢好實際嘅。係啊係啊，你知唔知嗰度係涉及好多錢，同埋你嘅能力啦，即係你揾錢嘅能力不能夠停止嘅呢一個。你而家你覺得招生，即係而家我做緊呢份工，其中一樣嘢就係我要不斷 recruit 人喎。嗯，即係個責任係喺我度嘅，個 marketing 係喺我度嘅。我都就快陷入你呢個咁嘅工作裏邊㗎係啦。咪？合作，跟住咧所以我又覺得係咯，我覺得呢件事已經有少少碌到我，哇！原來停唔到啊！但係其實我嘅 nature 係咁噶，呢份工作嘅 nature 就好似電台一定有人聽一樣噶嘛，一啲嘢係其實 give 每一 and 份工 take 作都係咁㗎啦。係，所以會唔會我揾錢呢樣嘢係永遠離唔開唔到我，而變成我嘅困擾，到我老啲嘅時候，我會唔會後悔咧？跟住我心諗，其實我相信我嘅下一代係得嘅，因為佢結合咗我同我老公嘅苦嘅嗰個容忍力你啊，或者預咗佢生出嚟係受苦啊，唔係受苦，即係或者要忍受？我覺得呢一個 BB 呢個細路嘅世界觀係闊嘅會因為我一定會抌佢幾年喺個和尚學校，一定會to feel that you are not from me, you are through me only 。跟住 OK，我希望佢係莫丹嘅仔或者女，即係我老公嗰邊嘅人都愛嘅一個人，同埋佢未來會係識講華語一個人。我諗佢會有啲作為，我對呢個人有少少期待嘅。講真，有啲作為係無論係心靈上或者係即係快樂開心上面，佢有自己嘅一個好奇妙嘅。我希望啦，呢一個下一代係咁樣噶啦。同埋，哎呀，其實講真啦，每一條路有代價。K K，我冇嘅時候，我可能又對住你喊咧。你明我意思冇？我有嘅時候我都會對住你喊㗎喎，所以有定冇其實都係會有嗰個代價。所以我同自己講，唔一定生就係差嘅，唔一定冇就係好嘅咯。所以 oxymoron 咯，一樣嘅嘢嚟嘅，就唔好去後悔踏出嗰一步啦。我覺得係應該要去期待呢件事啦。咁我老公覺得好啦，試下 IVF。我覺得佢咁保守，其實相對保守嘅人都 OK 接受同埋積極去面對呢件事。點解我會仲比較似係山上嗰啲人嘅，山上成長嗰啲保守人咁咯。即係其實頭先你講嘅嗰句説話咧，都幾總結晒你即係過去所遇到嘅事，同埋你嚟緊要期待嘅一個新嘅生命咁嘅樣。個 oxymoron 係嘛？我諗呢個咁嘅，我將佢稱為教育，其實係教育有啲重嗬，即係，但係我覺得每個人都需要有嘅態度嚟嘅。因為學你話事解咯，喂，有就可能有嘅問題，冇亦都有冇嘅問題，只不過喺嗰個位嘅時候，你要點樣解決問題？因為我哋不斷係會接受好多唔同嘅問題同埋挑戰，咁但係呢啲問題同挑戰，哇！你過咗之後，你就又多咗篇嘢可以寫啦，咁樣。所以好啦，我祝福你，因為你問我係咪？我諗哇，冇啦啩。如果我有下一個咧，一定靚仔靚女，你睇我老公幾好。但係聽咗你咁樣講之後咧，我覺得 OK，所有決定咧都係好嘅決定。係啦。我成日都講噶啦，只有好事會發生，發生嘅都係好事。咁我祝福你啦。係啊，所以安排係最好嘅安排。以前你唔明嘅，到你真係睇開啦，你明白啦，你去到一個位，你一定會即係點樣彎條路，你都會揾到一啲。原來我換個交通工具就可以行好條路，你一定有啲咁嘅位嘅，所以唔好去再怨，哇彎路咁樣你睇翻條路咧，你覺得係 OK 嘅，幾好行下嘅。最尾都講下呢本書先，即係其實佢唔係話教你如何正能量嘅，但係喺裏邊咧，我咁樣顯咗一啲啦我真會覺得呀，人生係咁咯，就個 package 係咁。即係
佢只不過寫咗啲你遲早可能會經歷嘅一啲事，或者你係比佢幸運好多㗎嚇。因為我覺得條友咧幾運滯下嘅，對佢遇到嘅好多事，我運滯起但係嚟真係好 Q 滯啊！佢仲係硬淨到咁喎，仲係傻氣到咁喎。係咁有好多嗰啲硬淨到就嚟愛死嗰啲位都係喺你面前發生噶嘛，你唔記得噶嗬？好多位係去接住嘅。我喺新加坡機場 call 你喊到鬼咁樣樣我真係啊，翻到去直播室捉住你嘅手同你講，我可能要離婚啊！你等人 on air 睇住我啊吓，全部都係你。傷害跟住你你人生嘅大記得冇？貴人嚟㗎嗬。係啊，我喺法庭 call 你，同你講嗯我唔夠錢，你記嗯，得冇嘅？然後咧，我借錢俾你，係真係啊！係哇，我好偉大，你還咗錢未啊？還咗啦，即刻大佬啊！你明明呢啲最灰暗嘅人生位，阿 KK 係嗰個，即係我係覺得應該冇人會理解，同埋我唔想去俾人負擔，俾佢負擔啦。借我錢，我而家唔夠錢出法庭，離開個法庭要俾錢。多謝你啊！原來你令我做咗好多好事係啊，應該係還俾你嗰啲錢。啊！所以誒，講，如果冇還，佢一定會追我噶嘛。所以咧，我講啊，我嘅係啊，志願就係我做好事咧，我希望自己寫得好啲嘅啫。所以我諗我應該可以達到呢一個目的。好啦，即係大家真係，我覺得呢本書係真係血同淚嚟嘅，真係血同淚，同埋就係你冇辦法用語言咧去講到入邊嘅嘢，佢用文字記載咗太多嘅呢一個人生會遇到嘅嘢，同埋佢自己嘅嗰種消化，同埋佢所領唔到嘅嘢，我覺得好抵啊！睇咗呢本書，你真係會睇到一啲嘢。講唔到你睇到咩㗎，你睇佢你知，即係我唔係話幫你 sell 書，但係我覺得，哦，本書我未俾錢你，OK，好，今日多謝 May 子多謝 KK。 ，thank you。